大家好啊！歡迎大家收睇呢個古今幣導航啊！咁我係阿 Ben Sir。咁其實即係呢個首先就講，即係喺今日開始今日嘅 video 之前啦，咁樣就嗰個 music 要校細少。OK，好啦，咁啊喺開始之前就首先就即係介紹下自己啦。如果第一日即係第一次識我嘅朋友仔咁啊，大家好，我係 Ben Sir。咁其實我之前就開過呢個叫做YouTube 嘅。咁但係因為即係為咗係令到個定位好啲啦，咁啊而家改咗呢個叫做古今幣導航啊。咁啊主要都係講翻就係話有分析就係港股啦、美股啦、日股啦，同埋黃金仲有比特幣嘅。咁其實就仲會講即係如果你之後都會再拍 video 嘅。咁而拍 video 嘅時候就留意翻就係主要有通常一般大家睇翻就有幾部分嘅。咁啊，第一部分就係通常講一啲時事嘅嘢啦。咁今日就啱啱講壽司郎啦。本身諗住係講呢個打仗嘅，但係打仗就如果係上個禮拜出就 OK。不過今個禮拜太多人講啦，咁變咗唔講啦。係啦，咁兩會就都有諗過講，但係唔熟，所以就唔講啦。咁啊講壽司郎入邊有啲新鮮啲嘅 topic 係可能即係大家可能有啲興趣咁樣啦。係啦，咁可能第一 part 就介紹呢個就可能。遲啲可能我會上一個新嘅 video 講嘅。咁通常每一次嘅video 就會有一個時事啦，咁有講翻個相關嘅有啲嘅股票啦，咁樣亦都唔係一個推介嚟嘅。咁留意翻有嗱，睇翻個免責聲明咁樣啊，咁都記得都唔係叫做推介，咁或者建議啊，咁啊要自理啊，所以第一樣。咁第二樣就通常就係會講一個嘅，即係下週我哋要留，你應該即係我自己會留意啲咩嘅叫經濟大事啊，或者業績啊等等咁都會去分享翻。然後當講完嗰兩部分之後呢，就會講呢個港股、美股同埋黃金嘅分析嘅。咁可能個片會較為長啊。咁變咗就都為咗方便大家，我都會分開唔同嘅章節咁樣會俾大家。咁詳細就可以去翻我哋個即係我哋嗰個呢個 YouTube 裡面嘅 description 都有噶啦。咁啊撳翻咁樣就睇翻就 OK 啊。咁啊開始之前啦，咁記得就幫手就係like share 同埋即係 subscribe 翻我哋 YouTube channel 啊。咁條連結就喺呢個叫做 description 嗰度，咁樣就希望大家多多支持啦。今日第一次嘅叫做重新開翻呢個 YouTube 啊，係希望大家多多支持。咁我哋呢個 Patreon 啊，咁見到有 Patreon 其實有個曲嘅，咁啊曲嗰啲掃翻就可以就係睇翻我哋嘅叫做唔同嘅社交媒體啊。咁有晒 YouTube 啊同埋 Facebook link。好，事不宜遲，咁就開始啊！今日就如果時事嚟講就嗱打仗就唔講噶啦。講而家睇就今個禮拜其實睇咧就嗱呢個多謝香港01啊。咁啊睇翻呢段片啊，講呢個北京壽司郎啊。咁北京壽司郎就即係有人排隊排咗3個鐘，跟住食個吞拿魚，發現咗蟲卵咁一。嗱呢個北京壽司郎啊，唔係日本嗰間，亦都唔係香港嗰間，所以咧香港嗰間係非常之放心嘅，係呢個 moment 啊。即係遲啲我就唔知，係啦，咁啊食到有蟲卵，跟住而家就咩啦？要即係當局就要立案調查啦。咁立案調查就而家去到而家呢，壽司郎嘅部門好似都係未有一個叫做通告嘅。但係呢，其實當佢出呢單嘢嘅時候呢，嗱壽司郎係有上市嘅，咁啊編號就3563啦，喺日股嚟嘅。嗱，如果即係大家都對日股可能陌生啦，咁遲啲可能我開一個嘅 video 咁講翻就係啊，即係本身如果要交易日股係有咩留意？我本身都有買嘅，我當然唔係買呢隻啦。咁其實但係日股其實唔錯，睇下其實之前嚟講都升得唔錯，仍然都有6200幾 yen 升到最高係1萬，而家就回翻啲一隻啲。係啦，咁但係講翻頭先嗰單嘢，咁啊頭先嗰單嘢就即係重輪嗰單嘢啦。咁重輪單嘢就係咁樣而嗱未有呢個叫做首先又冇回應，暫時啊，即係我就咁睇新聞上面就講冇回應，就係話點樣咁。但係就你見到股價就即刻係反映翻，就其實係嗰日啦。佢開8點嘅，咁啊一開已經其實都即係叫裂口跌咗落去。咁跌咗落去到最多，其實都跌14%嘅，咁就而家慢慢跟住慢慢買翻出嚟。咁你問我呢單嘢又有咩影響就
嗱，我從一個客觀嘅角度去睇啦，即係我都有即係因為呢單嘢，所以有研究翻啊壽司郎嗰啲叫做年報啊，或者數據啊，咁等等等等等，咪真係有睇年報嘅，咁呢度講啦，咁呢個就係呢個2025年即係3個月嘅年報嚟嘅。咁啊有啲嘢好得意，即係睇翻佢呢度就係話國際嘅壽司郎 business 呢個叫做第六版。咁第六版嗰度其實就係講翻就香港即係大中華區啊，大中華區嘅意思就係包中國、香港同台灣。sorry 啊，呢個係淨係得呢個英文版，因為日本嘅公司通常佢出年報就係話或者呢啲文件通常會有英文同埋日文，唔係有中文啊。咁變因為佢哋要有個叫做國際化要求啦，咁所以佢哋其實出英文要好好，以前係冇呢樣嘢。咁又去到而家就171間啊，即係你話見到大中華區嘅分店。咁佢話就係聲稱就係話171間裡面就大陸咧係佔44% 嘅，咁樣而成件事就係講緊話，如果3個月啦，其實佢呢度就佢啲分佈啲有啲數，大家可以睇下。嗱，揾下先，係啦呢度。嗱，分佈嗰度其實睇翻就係話，如果係國際部嘅壽司郎啊，咁其實佢個叫做收益嚟講呢，就係嗱呢個數就係200萬日元計啊，即係呢個428億嘅日元啊。咁而個賺嗰度方面，即係嗰個叫做盈利方面呢，盈利就係54億嘅日元啦，又係日元。咁你話呢單嘢有冇影響嘅話，其實我都你覺得數字好複雜啦，但係都有同大家去粗略去計過。嗱，咁樣睇翻呢度啦，咁其實都嗱收益咧，攞翻呢份報告去睇啦。咁其實即係壽司郎國際部嘅總店數係255間啦。咁而成件事就係你中國嘅店鋪數字就係75間啦。咁其實都個佔比啦，即係如果你話佔比，你唔好即係話佔國際總部嗰個嘅數店數，即係個 store number，其實29.51%。你睇翻總收益就頭先講咗啦，咁就係總收益嘅意思就係話成個壽司郎成條數計啊，122，即係成件事就係1226億啦。咁而所有嘅分佈盈利啊，即係包括埋日本咧，就係呢個叫134億嘅。咁你睇下國際部收益咧，就係頭先講過啦。咁就係呢個428億嘅。咁其實佔個總收益，即係你話即係非日本部啊，淨係壽司郎嗰個，其實都係佔34% 啫。咁國際部盈利就係即係頭先講過啦，都係54億，咁啊佔即係叫40% 啦。咁但係中國內嘅收益咧，即係我淨係講中國部分啦。其實你睇翻條數都係佔10% 度嘅啫。咁有呢件事就其實我覺得就影響就呢刻就唔大咯。咁你反而就係話，因為始終國際部都係叫咗一個叫壽司郎嘅增長引擎啊。咁呢個就後話。咁而成件事呢單嘢就會唔會影響到中國嘅內地嘅增長？就我覺得呢啲短期嘅嘢就唔會影響太大，只要搞掂啊就可以㗎啦。所以你見到就係話嗰一刻其實跌14% 之後，咪打翻上嚟咯。最後其實睇翻就係、都係叫做個跌幅係收窄咗，咁只係臨收市都係淨係跌5%嘅啫。可能呢啲就係呢啲短期嘅事件，就係話你跌咗落去，咁跟住之後，其實大家發覺成件事短就咪撈翻上嚟咯。咁啊升翻上嚟，其實呢度都8500升翻上9200，最高啊9345嘅時候都有700 yen 一股嘅，咁其實都多。如果真係35蚊到一股，但係日本係因為你要買最少要買100股，咁即係有一手嘅計算就係要最少買100股，咁其實都單日炒都有3500蚊港紙，都唔少嘅。咁變咗就即係你單日嚟講呢啲，有時呢啲嘅叫做事件就會有一個機會嘅。但係你問我而家，即係我會認為啊，買唔買就未來嚟講就嗱，佢啱啱試咗有個底嘅，咁啊試完覺得我都係借啲回嘅啫。咁而彈咗上去，未來即係禮拜一嘅話，我就會睇究竟即係呢個9438 yen 呢個降波度，因為呢個都係個大阻力。
而家就跌咗落去，就係叫做喺一個即係因為佢之前升咗好多啦，咁升咗好多嘅話，其實回都正常嘅，咁回未升翻上嚟咯。咁睇下9438 yen 破唔破得翻？咁但係就算破得翻上面嗰個9804 yen 至10,065 yen 呢個叫做阻力區，其實有啲難。咁睇下佢到時破唔破咯。你話我買唔買就佢又唔係一用翻基本分析咯，基本分析即係用個 PE 嗰啲，即係佢哋嘅相對估值啊。其實佢又唔係特別叫做平，佢可以更加平嘅。其實你去到個綠線嗰度，其實可以更加平。咁你話叫炒咯，即係你問我話，如果我做就知道炒嘅啫。但係你話長期投資係未必嘅。咁啊，呢個係我少少即係就呢單嘅即係呢單嘢嘅有少少嘅觀察啦，係啦。咁係啦，咁呢方面就即係最近嘅時事就係咁啦。咁下一樣嘢就睇翻嗱，講翻就係下個禮拜嘅港股啊、美股等等嘅情況啊。咁經濟大事方面，下個禮拜其實主要就9點半，即係講禮拜啦，禮拜一3月9號啦，就會出 PPI、CPI。通常啲嘅事件就會有影響嘅，即係你話升定跌就未必會知。咁但係你起碼知道個市場係會可能會對呢啲係有反應，而可能做緊倉嘅時候要小心啲啦。咁禮拜一就係內地啦，有 CPI、PPI 同叫即係消費物價指數。咁禮拜二其實主要都朝頭早會集中日本出 GDP 係啦，即係朝頭早7:10係啦。下個禮拜另外就留意翻，就因為其實禮拜日開始咗，即係今日啊3月8號就開始咗嗰個叫做夏令，夏令就係美國加拿大就會係佢哋會早1個鐘收市嘅，唔係 sorry 唔係收市 sorry，又會早1個鐘開市同埋其實收市都係，其實即係因為我哋而家嚟講，即係你話之前嗰幾個日子其實都係叫做係開10點半。下個禮拜就冇，即係叫做開始冇咁辛苦啦，因為佢開9點半，係啦，大家唔使捱夜捱得咁辛苦，係啦。咁講翻呢樣先，咁第禮拜講翻禮拜二就主要集中應該朝頭早就日本，但係7:10就內地未開或者香港未開就影響唔大啦。咁但係可能會影響金市嘅嗱，我哋會做金嘅。另外有一樣嘢就11點就公布呢個內地啊，其實你睇翻呢一日呢，我覺得呢一日就較為重要少少，可能。就係因為睇啦，如果係睇翻啦，咁內地其實會出呢個貿易數據嘅11點，跟住其實歐洲都會出嘅，下晝開始就會出㗎啦。然後其實冚冚聲一路落，嗱禮拜二就係咁啦，禮拜三其實都唔大，但係禮拜三就留意翻就係夜晚美國係會出 CPI 嘅。咁變咗 CPI 嗰度就嗱，如果你係做金咧，金嘅影響會大啲，你會見到佢錯嘅，係啦。咁美股都會有，港股就通常跟美股啦，夜晚係啦，都會有影響，同埋係咯，先跟住禮拜四啦，係啦，禮拜四就係美國，即係呢個叫做12號啦，12號就會出呢個叫做貿易開支，咁呢個美國方面，所以下個禮拜如果係俾我去睇嘅時候，就係話下個禮拜嘅集中點就應該，如果經濟大事方面就會變咗係貿易同埋呢個叫做消費物價咯，因為去到禮拜四我睇到呢度就係咁樣啦，因為變咗而家大家嗰個關心位就係而家美國同伊朗度開戰啦，咁其實未來第一樣嘢就係話原油價格究竟會唔會真係嗱出邊傳媒就講到就話飆到100蚊嘅。可以咁，其實我哋上個禮拜五收市都係去到90㗎啦，已經。今日我哋都有組員問會唔會去到100，我就睇95嘅啫，即係我自己個人我計到係95嗱，會唔會去100就唔知，但係我自己計最多係95，係啦。咁一完由呢樣嘢就會影響，即係可能會對呢個通脹嘅影響啦。咁而即係究竟 CPI 反映到就應該未必反映，但係未來嚟講，即係呢個係個隱憂嚟嘅。而美伊戰爭呢樣嘢係對呢個貿易方面係會有一個叫做 disruption，咁大家都可能喺度即係有個文章喺度炒啦，咁下個禮拜就係炒貿易同埋炒呢個消費物價，仲有其實大家都驚緊就係話聯儲局究竟會唔會咩嘛？叫做令到嗰個減息嗰個速度係減慢嗱。
嗰日打嘅時候就有啲驚嘅，其實大家本身係呢個叫做預計本身大家預計6月係會減一次，或者不變嘅比率係50%，其實53%左右，其實都係叫做你減嘅機會都高咯。但係嗰日咧禮拜一咧就即係禮拜一就係2號嘅時候佢打啊嘛，咁打嘅時候佢嗰日就即係唔減，即係不變嘅速度嘅比率其實係升到60%。而家就好啲啦，而家跌翻落50%噶啦，因為大家冇咁驚啦開始。咁但係都係要留意翻，因為即係會可能因為貿易同埋呢個叫做通脹嘅考量，可能會影響到聯儲個決策嘅。雖然3月大家都預係唔會點喐。咁禮拜五就除咗嗰兩樣嘢之外，就仲有 PCE 啦。PCE 就8點半嘅。咁 PCE 就主要其實聯儲局都會睇。如果你哋有睇一次，下個禮拜可能講，就係話聯儲局其實每一季都會出一個叫做經濟預測，其實 PCE 其中一粒數嚟嚇，即係聯儲啲大佬都會睇。咁係咯，仲有 Michigan 咯，Michigan 就係嗰個叫做即係叫做消費通脹嘅預測啦，同埋叫做消費者信心。咁啊10點，通常呢啲影響得最勁就係隻金同埋叫做美股，係啦。咁啊留意翻咯。如果你話炒嘅話，就我睇就禮拜三應該好好玩，因為 CPI 就如果炒金嘅話，通常都會行㗎。就係每一個月都係總係有啲數據嘅時候，呢啲如果你把握得好係有機會。好啦，咁講完呢個叫做時事啦，講完經濟大事就有冇業績？業績就上個禮拜京東就真係咩啦，其實預咗都有同佢講，即係都有同啲組員問就係即係講就係話，其實成件事都預升，因為太殘啦之前，佢跌得太殘，其實預咗會可能落一口夾夾，跟住就要拉翻上嚟。咁 which is 我哋都中啦，其實下個禮拜就業績就9號就你話大嘅寧德咯，10號就蔚來，然後都開始其實香港都出入緊業績期嘅，國泰、理想汽車同埋啲傳統股咯，你見到有太古地產、地鐵咁，跟住之後就都下個禮拜都冇。其實主要我覺得 focus on 就係啲即係個焦點就係理想啊、蔚來嗰啲叫做點講呢？即係嗰啲新啲內中概股係中概股，所以係啦，呢啲業績度啱開始，但香港股就未去到戲肉嘅。你真係問我，美股就 Oracle 咯，係咯 Oracle 咯，而家係10號，係10號 Oracle 都係盤後噶啦。呢啲叫做科技股通常都係要收市先出嘅。11就冇，12就 Adobe 咯，都係盤後啦，都冇咩下個禮拜美國都冇咩大嘢出，除咗 Oracle 之外。Oracle 其實都係驚緊佢嗰個叫做數據中心嗰度會唔會係話到時候因為銀行嗰方面有問題，可能 cut CapEx， 即係 cut 資本開支可以起少啲，咁到時候即係可能有一方震動咁樣啦。anyway， 咁呢個大事嚟講，我較為着重係經濟事件，業績就冇乜㗎啦。你真係問我，好啦，去到呢度咧就因為好多嘢講啦，唞一唞先，飲啖水先。好啦，飲完呢，咁啊去講完經濟大事啊嗰啲咁嘅嘢呢，咁去到呢度呢，其實如果你仲未走嘅話呢，好分析。好，講港股先。嗱，港股就留意翻啦。呢個叫做夜期嘅時候，夜期就係叫做就係跟美國啦。其實慢慢跟美國，其實先跌後升嘅。而家去到嗰個叫25328個水平，其實啱啱去中間個位嘅。你睇下，留意翻喺中間個位。咁啊，中間嗰個位之後，未來係點樣行啦？首先咧，第一樣嘢啦，其實如果咁樣拎走係會好啲啲嘅，係啦，拎走晒啲字先，呢啲唔整佢。其實大嘅叫做方向，其實都係叫做嗱呢個周線圖啊，周線圖其實都係叫做係回緊。但係佢未去到一個叫做要測試一個位嘅，其實我就咁睇呢，就應該預期恒指可能係要測試翻24,400嘅。咁但係如果24,400上翻，即係佢頂得住，咁冇問題啦。咁啊，即係仲有得可以彈翻上去，有得救。
但係如果到時24,400，即係我估到係咁樣呢。如果24,400呢度咁樣頂唔住嘅話呢，就大鑊啦。佢可能咁樣彈，可能打一彈，然後打落嚟呢，就23,000，即係俾多1000點你攤下嗱。所以下個禮拜如果俾我嘅話，其實而家個焦點就係、如果真係去落呢，24,400會唔會支持住嚇？跟住我哋再睇翻，其實叫做成件事都係叫佢跌緊嘅。其實你見到佢跌緊，但係24,400一定要頂住嘅。頂唔住就都好麻煩，而穿咗嘅話，去到23,100，一定要真心要頂得住。佢頂唔住呢，就冇你今年就係咁先㗎啦，即係恆指你哋可以買嘢就好啲，有啲危險嘅。沽就我唔知道啊，係啦，沽就你做淡倉又可能會好開心啊。咁 OK，咁講翻下個禮拜先，係啦，出翻嗰啲先。係啦，成件事都係叫做回緊㗎，佢未回到個底啊！即係我認為恆指係啦，因為始終如果有聽我哋我組員我都同啲組員講，即係有啲組員都其實都唔想叫做係認可嘅事實，但係成件事真係一夜太差啦！即係 A50，A 一夜嘅意思即係 A50 恆指如果早市要睇 A50，同埋要睇科指，是但一樣唔得呢，都可能會行得少。好啦，咁而家就中間位置就喺25,210至25,328啦。咁其實咧，禮拜五收市嘅時候都收到啲中間位，咁等行噶啦，一定等行噶啦。咁等行嘅話，其實我頭先啦，咁講到就係話，其實第三下跌幅即係24,400啦，其實呢個都好盡。暫時因為跌勢咧，所以其實係有機會係試。咁當然你話中間位置嗰度佢要打一陣嘅。最遲我估禮拜二、禮拜三都要行噶啦。咁而我講下面先啦，下面第一下跌目標就係24,913啦，第二下跌目標咧就係24,510至24,703啊。244就好多啦，預最多244。上面啦，要上翻去25,647至25,733啊，最多去到26,254嘅啫。嗱，呢個冇咗第二。係啦，anyway，但係應該影響唔大嘅。sorry，其實上面第二嗰個睇唔到，第二嗰個冇 show 出嚟，係第二嗰度，係唔好意思啊。第二就係25,971嗱，如果係要升翻第一樣嘢咧，就要去翻25,900嘅，即係26,000啦，你去預翻去26,000個邊度啦。佢上唔翻26,000個邊就都未來都係凍過水㗎啦。咁當然你上到26,000就其實上面都幾多阻力嘅。你見到第三上升目標嘅26,254，而你上得嘅話，其實去到265咯，即係你俾到盡係265。其實我都係封個頂噶啦，喺呢個 moment 係封個頂，所以恆指都其實都有啲危嘅。即係你問我，好啦，講完恆指就講美股啦，即係美期啊，即係道指啦。道指就係又係要整走佢。先嗱，大勢就都係跌㗎啦，其實成件事。不過就佢冇港股咁衰，其實佢行得快啲嘅。其實呢個咧咁樣彎咧，呢啲咁樣咧，其實就係啲派貨，即係叫做派貨格局啊。我估就通常落多少少嘅啫，即係落多少少，去到嗰其實上個禮拜都講話，其實都落多700點差唔多，可能到底，即係叫做會打一彈咯。但係之後究竟上唔上就另一個做，但係佢會打彈嘅，即係你見佢咁樣懟落嚟咧，咁冚冚聲咁急咧，通常會跌到落去就會打彈，都唔出奇。嗱，咩咧？其實會行得快啲嘅，即係其實你翻美股行得快過港股。好啦，希望佢就派完啦。咁但係就睇翻，如果下個禮拜咧，嗱撳翻呢啲出嚟，嗱整體大勢都係跌㗎嘛，即係港股。嗰次都講緊就係話唔知50600啊嘛，企個頂計到。佢啦，我覺得會可能會試多一下落去。咁講翻啦，中間位置，但係又係停喺啲中間位置度，啲又47,330至47,484呢度啦。咁如果佢真係落多下嘅話，我覺得去到第二下點會算？即係你問我，第三都未必到，係咯。第三未必到，我覺得。我都會行多700零啦，係咯，七百零咁差唔多啦，係啦。
咁第一下跌目標就係4684至47089啦，咁中間就47330至47484呢度。再落第二下跌目標46541同埋46188就係第三下跌目標。其實第三下跌目標就叫做係好多㗎啦，係啦，跟住可能會彈翻上去咯。咁如果彈翻上去嘅話，就第一上升目標係47857咯。咁第二上升目標係48139至48263，第三上升目標係48536啦。整體嚟講，我哋會覺得成件事係跌緊嘅。即係你問我，佢而家彈翻上嚟，咁正常撩多下落去，可能再試多下夾多下個底，跟住彈翻上嚟都唔出奇，即係咁樣咯。美股應該會快啲嘅，唔係快過港股嘅，係啦，咁拭目以待咯，係啦。咁樣講完港股，講完美股，好講埋個金嗱。金就上個禮拜五，如果你有睇飛龍咧，飛龍就夾咗上嚟啦。係啦，夾咗上嚟噶。咁飆咗咯幾多？飛龍呢下呢條5083都夾咗40幾蚊上去，跟住成件事都係開始係又係升翻㗎啦。反而金咪好啲嘅，即係你問我，佢就係因為佢夾咗上去之後上翻去，然後叫做脫險嘅。咁金易搞好多啊，相對比起頭先美股同港股嚟講，因為始終地緣政治都係叫做緊張啦，同埋金市都叫做 OK 少少啦。但係嗱，佢而家呢過咗個中間位置5129㗎啦。不過佢過咗唔等於都一帆風順嘅。嗱，個意思咧就係話未來咧，我就咁去預測啦，我自己去睇嘅時候，佢要第一上升目標5196其實係有少少難，因為個問題就係呢度試一次，呢度試多次，嗱佢再上咧第三次，第三次會唔會破就未清楚。不過如果你話要破啦，我即係講個人意願啦，佢做嗰度咁上一上，然後頂一頂，再回測翻5129。嗱，如果佢再回測翻5129咧，就有機會佢一路咁衝上去啊！即係第二上升目標5243同埋5289咧，就會易到好多，因為你有下面試完之後有回測過再衝咧，其實係有力啲嘅，係啦。咁金就較為睇好少少咯，但係你話如果5129係穿咗，就留意翻就係下跌，第一下跌目標就係5086啦，咁第二下跌目標就係5052啦，跟住第三下跌目標就係5014，但係整體嚟講都唔差，但係如果你睇翻就係成件事係咁樣韞住咗喺呢度，呢個高同呢個低，即係5418同埋呢個叫做5000度嘅關口呢個韞住，咁。但嘅話，下個禮拜如果第一口去到5196，跟住飛落嚟，咁你咪知咩事咯？係好事嚟嘅。跟住之後你咪慢慢睇翻就係5129頂得住。金反而易少少，即係易過港期，因為港期同美期都預可能唔點行啊，所以要留意翻啦。好，今日就係咁多啦。希望大家中意啦。第一次講就有啲好似即係有啲咩？鬆咗少少，係咯，咁記得如果大家即係中意嘅，記得幫手就係 like share 同埋即係 subscribe 翻我哋嘅 YouTube channel，我哋嘅 YouTube channel 啱開始啊，要啲 subscriber 嘅。好，咁下個禮拜就我哋出片就應該一個禮拜會出次嘅，下個禮拜再見啦，拜拜。